好，而家咧，我哋係上到山腰嘅中間呢段路度，咁大家望落去咧，應該係基本上望到落去啦，因為全部下邊有雲嚟㗎啦。先落嚟先。那個行嘅。我曉得，別急。本來講好的。咁其實而家咧，你見我哋個個都戴晒帽嘅，因為咧而家其實都係落緊雪㗎，啲雪一路落緊，如果唔戴帽咧，個頭就會濕咗，喺啲雪傷咗咧，咁就落翻去就麻煩㗎啦。那個是誰？太好看了。這高頭就看到了。